喂，德哥，有個利苑嘅廚師話嚟見工喎。咁即係叫我過嚟廚房啊？德哥，今日我過嚟見工啊！你好。咦，聽講你之前喺利苑做過喎？係啊，咁樣入嚟廚房炒個餸俾我試下啊 OK 啊，冇問題啊。你不如炒個飯俾我試下啦，好冇？好。啲咁嘅水準嘅，唔係利苑咁差嘅質素㗎。試下你自煮嘅飯先。阿師傅，頭先你話幾錢人工話45000啊！我哋而家廚房師傅就夠啦，但係咧就洗碗爭個師傅15000啱唔啱？哇，德哥 OK 喎，多謝德哥。喂，師傅，我未請教你邊間利苑分店㗎？蓮塘口岸啫喎。